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 Billy。早排買咗呢一個充電樁嘅取電器，然後配合我呢一個汽車充電機啦，就可以幫任何我架車裏邊嘅電器充電啦。今日我就試下用佢嚟將我架車嗰個起動電池，俗稱打藍磨用嗰嚿電池去充電嘅。首先將叉電機個刀掣開咗佢，叉電機就會開啟啦。咁佢裏邊記嘅 firmware 嘅 password 啊，諸如此類都唔會唔見咗嘅。呢個叉電機個指示燈變咗綠色就可以用噶啦。咁呢度有佢嘅規格，咁佢配備咗7米長嘅充電線嘅。咁我依家咧就拉佢去我嘅車頭位置啦。我已經將個電池嘅負極同架車 disconnect 咗，然後我哋就會用呢一個我喺拼多多用100蚊港紙買嘅取電器。首先喺你個 EV 充電器裏邊拍卡或者着咗去充電模式，然後將呢一個頭插入去就可以開始充電噶啦。你見到佢着到綠色燈，即係話已經攞到電啦。我已經將佢插咗落去我嘅汽車電池專用嘅充電火牛。呢個火牛會 auto detect 佢究竟係12W 電池啊定係24W 電池嘅。咁我哋打着自動充電模式就得噶啦。之前我已經將電池嘅負極 disconnect 咗，咁佢已經係依家駁翻落去個充電器個負極，即係嗰個黑色嘅鱷魚鉗，然後紅色嘅鱷魚鉗我哋就鉗落去電池嘅正極，咁佢就會開始充電噶啦。依家係用緊5.2A 14.6W 充電嘅。你見到綠色個燈着咗，代表充電進行中。佢熄咗咧就充完噶啦。咁我哋一陣間翻嚟睇下。大約8個鐘之後，我翻嚟睇下，見到綠色個燈已經熄咗，代表充電已經完成啦。你見到個 M 已經係零雞蛋，即係完成咗充電啦。咁我就可以掹甩咗個充電器，駁翻個電池落去架車度啦。嗱，再俾大家睇一睇呢一個就係響拼多多買翻嚟嘅Type 2嘅歐式嘅叉電樁取電器，一定要注明係 Type 2歐式喎，歐洲式，因為香港係用歐洲式嘅。如果唔係你買翻嚟就篤唔入去你個叉電槍噶啦，因為啲公乸會反轉咗。